喂，點解咁鬼靚仔嘅？依排呢排啊，淨係呢排咋？梗係啦，嗰排殘啲喎，依排靚仔咗咁多嘅。呢排瞓得好，住得好，冇做嘢啊嘛。唉，可能唔係喎，可能你條友仔會唔會有？有咩啊？另外，花子唔要我就冇噶啦。係嘛？咁啊，放棄咗花子，揾個第二個咯。我而家等緊花子嚟啊，仆佢啊，勾佢啊，見到佢。洗髮水啦，生果貴。下邊呢度好靚。邊啊？下低嗰條路。嗰邊咧，如果嗰邊今日咧都冧曬沙泥，好宏偉㗎。冧點樣冧法？呢度咁多石頭都爆曬啦，嗰邊都邊啦係啲石頭咧爆曬咗。哦，有第二個。有第二個。哦，對正喎。係咪啊？啊 ，good time, good time. Good. Banana? Yeah. Hey. 係啦，可能要揾啲人咧攔一攔你哋過嚟呢邊。12分。使唔使我幫你揸機啊？影下你啊！你都唔上鏡，有冇影過自拍㗎？我唔中意啊，係我中意影人嘅。後邊㗎。影下碧西啊！影下李碧西啊，姐姐啊。李碧西啊？係啊，你大師姐嚟㗎。係啊，樂華大師姐嚟㗎。係啊。你要識考先啊！嗯。誒，過嚟啊，過嚟啊！識唔識啊？佢話你係高手啊！唉，同你咪叫李碧西？係啊！哇，你十鋪好多人喎！我啫嘛，頭先過咗。仲有成隊啊！仲有啲另外啲朋友咯。係咯。啊，好嘢啊！今日我哋同阿方生去土耳其嘅。係咩？係啊！啊，咁正啊！你方生去玩啊？係啊，跟住方生去土耳其咯。點解今日唔玩嘅？補給啊嘛。哦，哇！今日心癢癢喎。少啲啦。係咯。我都同你跑過好多賽事啊，不過你唔認得我啫嘛。我啲渣。一睇你個身形啊，勁啊！係啊，鳳凰50K 啊！當年鳳凰50K 啊，而家都好少玩啊，驚啦開始。點解？逍遙派你而家做。哦。做逍遙派唔好。我都想啊，係啊。他條幾好啊！啊，有人嚟。喂，有人到。Come。我自己有人係。Refill. Can I just take a bottle of water off you? Yep. Just take one. Small one or big one? Big. Yeah, just take that. Yep, yep. Is that okay? Yep. Coke, pepper stick. Okay, good. Gel. Oh, no, you want this? Oh, this is yours? Go. 哦，佢呢個唔係玩對制啊，呢個。哦，個人嘅。啊。咩啊？犀利啊！咩人都喺度攞嘢飲嘅，全部你都識㗎？
哇！全部都最 top 嗰啲就你啲 friend 啊！係咯，犀利真係。你唔玩？我唔玩啊！我玩邊個補給啊？要揾其他人咯，大有人㗎。我琴日操完山，而家成身都冤痛，跑唔完。但係毅行就會玩啊！毅行會玩，毅行同啲女仔玩。我頭先嗰個女嘅咁勁嘅 Lucy， 哇！佢好快㗎。係咯，第3個。追唔到㗎，佢啲50K 以內嘅殺晒㗎啦。我哋咁鬼前第一個男仔，藍色衫嗰個咪嗰個鬼妹嘅 friend 咯。佢哋兩個成日一齊操。咁一齊跑。係啊，佢哋舊年一齊跑。追唔到啊！快到。喂，佢啲男人。男仔都追唔到。犀利嘅啫。叫咩啊？叫 Rose 啊 Lucy。個男嘅咧，第一嗰個咧 Anthony。攞命。